聽聞你哋越上越高咧，會去咗啲雲層嗰度。回歸大自然嘅節奏，我覺得人係就係咁簡單咯。究竟人存在嘅意義係咩咧？發現大自然原來有時有啲臭。呢度有，多咗啦。我哋屙嗰陣都好爽喎。咁我哋而家玩個小遊戲。點就輸咗啊！踩落去。我玩屎。包子。做響後付皮箍卡呈獻 Mirror Time，今晚10點半 Feel TV。